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賽馬指南針啊！呢期影片就係做呢個度馬分析啦。應該分兩條片，五場五場咁樣出啦，咪 total 10場，唔分得咁散啦。都可能條片都幾耐嘅，我諗到。有時間聽啦，冇時間就都係要聽噶啦，快播啦，兩倍速啦，係咪？呢個應該係擺咗去新頻道嘅。如果未訂閱，記得訂閱，因為你唔訂閱嘅話，可能有機會呢，即係下次可能睇唔到啦。因為始終嗰個新頻道嗰個流量咧就好低，即係未必話會推送到去俾每一個人。其實我之前嗰個都係低嘅，係啊。聽日就應該未必出度非影片啦。個 Excel 會即係嗰個表格啦，平時做功課個表格啦，會分享翻俾之前有去支持過電費嘅朋友啦。你哋記得咧係 WhatsApp 我咧就去留定個名先係啦。我聽日我做完呢，我就 send 俾你哋。我聽日就唔會做直播嘅，因為冇錢交電費，冇辦法。所以就呢個度馬影片就記得要注意啦。如果你話喂，我真係好想睇啲飛喎，點算啊？就自己去 WinBet 度睇啦。我都做咁多期影片，其實應該大家跟住我個 step 呢，即係你有 WinBet 會員，應該都可以自己揾到嘅。可能你做得未必有我仔細，或者可能個 sense 可能爭啲啦，都可以練嘅啫，係咪先？上翻 WinBet 網站啦，winbet.cc 呢個網站，或者上去個 Google 度自己 search WinBet 咧，應該都係喺頭幾位應該會揾到個網站噶啦，係啦。就需要少少嘅贊助費用咧，就可以登記個會員。亦都可以睇到咧，就每一場啲飛數啊。你跟翻我平時方法，只要你跟住我 step 做咧，睇到嘅嘢就一模一樣噶啦，一定係啦。我哋回歸翻主題先啦。今日呢個度馬影片啦，先睇第一場啊。第一場呢，我覺得都好亂嘅。其實我唔係好想講呢場，因為都好多新馬，同埋 even 唔係新馬都好啦，唔係新馬佢都係啲即係可能啲出賽比較少嘅馬啦。場場冇證明㗎。呢場跑叫1400米，冇一隻係跑過1400米。點樣玩法？有啲乜嘢值得注意啦？閘呢，我就唔會每隻都講啦，因為我之前呢喺個舊指南針啦，出咗條試閘片嘅，就應該大家都有睇嘅，係咪？所以呢，嗰啲閘呢，我就即係冇咩重點，我就忽略，我唔講噶啦。OK，我就講其他重點嘅嘢啦。或者呢，睇翻畫面啦，我應該會截圖嘅，截圖咁就你睇下我個框度打啲咩字係啦。我唔會每一隻都講晒，因為時間有限啦。亦都係覺得就係如果唔係有啲咩特點需要大家記咧，我都懶得講啦，即係咁嘅意思。第一場方面呢，我覺得兩號馬呢個極上沙龍應該係最好。試閘贏2個幾馬位呢，再出上場都贏甩㗎啦。我睇呢，新馬嚟講好惡嘅隻。今次加程睇下加程到唔到啦。大家都唔知到唔到，大家都冇跑過係咪？有跑過，冇上過名，但係冇上過名。時間最快嗰隻叫1號啦，馬達啦，之前跑過叫1分22秒09啦。其實22秒都係算係偏慢時間嘅，但係起碼叫跑過先啊，起碼叫跑過先。你話佢好唔好？唔敢講啊，唔敢講啊。不過我諗都要買嘅，畢竟即係如果你話呢場馬入面你贏過嘅馬唔多噶嘛，係咪？馬大一隻啦，馬大贏過，係咪？仲有邊隻贏過啊？極上沙龍啦，2隻馬贏過啦。極上沙龍個閘好啊嘛，所以就極上沙龍啦，應該睇下放唔放到底啦。馬大師個閘幾好嘅，呢隻我諗都係要關注嘅啦。4號嘅疾風才子其實 OK 嘅，我覺得。即係新馬嚟講，你試到啲有追勢嘅閘呢，其實係好嘅。另外就係呢個8號馬啦，精彩啦，多咗個副練啦，上次冇。呢啲亦都係啲見好信號。試個閘幾好，呢啲揸住個一檔拖下佢咯。而家幾多倍嚟㗎？而家係20倍馬呢隻，我覺得就腳嗰啲可以諗佢啦。另外元好運啦，上次跑得好係咪？而家望翻大熱門咯，原來但係加咗程嘅，同埋佢今次檔位唔好呢，即係新馬大家都一般㗎啦。你個檔位唔好呢，我就唔敢揸膽，老實講。另外12同13啦，有2個信號啦，就叫做埋門騎師後操啦，上次冇啦。睇翻就知恩圖報有個閘啦，八心之星就冇嘅。但係兩隻我睇翻佢過往啲閘嗰啲，其實都係一般般嘅啫，呢兩隻。但係叫做有啲操練改變信號，大家記住佢咁樣咯。元好運個閘幾好嘅，頭先我唔記得講未係啦。如果你話之前試閘條片都講晒㗎啦，所以嗰條片記得要睇晒啦，翻去舊頻道度。今場大概咁先啦，我覺得就建議行膽行2號啦，1號必拖啦，8號可能係爛馬啦，4號都可能係啦，9號都係必拖嘅，係啊。但係就即係你話9號有冇機會贏晒都唔出奇嘅，上場佢好勁㗎，隻呢個元好運個後勁，哇冚冚聲。
但係你外檔係咪？跟住又加程，即係你多變數嗰啲叫做。咁我哋睇第二場，第二場點樣睇？我自己覺得就都鋼鐵嘅啦，2號志滿同行鋼鐵嘅啦。上場好犀利，上場唔理追嘅，知唔知啊？上場唔理追，得一隻馬追到，嗰隻就係志滿同行。呢啲係好好嘅信號。上場爭少少啫嘛，輸條頸位都贏得後邊，後邊都望塵莫及嘅啦。即係瑞木呢，大熱門啊，上次瑞木，哇！真係車尾燈都爭啲見唔到。咁你跑多次係咪？跑多次係佢嘅啦，即係志滿同行非常好啊呢隻馬。有咩注意啊？呢個海船王者咧，個閘幾好嘅，咁啊見到佢拉線一鬆，追翻好多好多。咁啊呢啲啊注意住佢啦，而家都熱嘅，但係7倍到啦。咁你又高感呢隻好正喎，原來20倍馬，個閘好正啊，個閘跑第2啊，俾個20倍你，唔好講14檔啦，24檔都買啊，即係好檔，即係好閘啊嘛，係咪？好閘有路程，講真呢場入面邊個贏過啫？係咪？得好感所以得高感贏過啫嘛。喂，俾20倍你喎，唔係唔拖啊？點都要啦！你有隻馬我思而爆冷啊，但係我唔肯定。提埋大家隻1號馬嘅雙星報喜，田泰安係棄騎12去揀佢，但係隻的愛好呢，即係的愛啊嘛，起碼叫做係咪啊？咁即係呢啲都叫馬主都係中意入啲高班馬主啦。咁但係田泰安就唔騎啫，揀隻雙星報喜。我睇翻雙星報喜其實近幾場全部交追晒，全部都近落班，田泰安揀騎。都算啦，埋門有田泰安操，上次都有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個 point，即係除咗落班之外啦，時間原來佢先係最快，係咪估唔到？而家17倍啫嘛，1分09秒13，好快呢個時間，全場之冠。咁當然你高感都1分09秒19啫嘛，但係高感優邊2匹個路程，咁即係1號嘅位咧，可能係啲爆冷嘅馬啦。3個天天有福轉咗路程，唔知得唔得？但係馬一定好嘅，俾個10倍你咪照買咯，外檔照殺啦。有福今日出3隻喎，後面年年有福，再後邊就呢個歲歲有福係啦，咁3隻有福，咁所以都係要考慮嘅馬嚟㗎啦，呢啲馬。咁呢場仲有啲咩注意啊？呢場仲有咩注意啊？凌風傲雪咧有啲奇怪，今次用亞賽榮士跳，上次冇啊。另外就上次90字呢隻馬睇下轉程得唔得啦？我唔知佢得唔得，咁但係即係而家幾多倍下先？我錄緊片嘅時候14倍啦，我都唔係好早錄啫嘛，啲賠率都差唔多定得7-8排，而家8點半，即係我而家錄緊片時間8點半。咁另外就係上浦福旺啦，個閘 OK， 即係可能有少少變身機會，因為揸住好檔有個4檔喺度咯。其餘就閘嗰啲就睇翻我睇即係講40條片咯，其實冇咩話太特別噶啦。咁你打我覺得鋼鐵2噶啦，鋼鐵志滿同行噶啦，唔使講咁多，即係。贏唔到冇計啊！我覺得咁樣即係一定超噶啦，我覺得。再講，仲有個 point 上次佢跑得好啦，係咪？咁入 Q 啦，係咪？之前無效賽事嗰場，佢同阿會當凌埋 Q 噶嘛，會當凌再跑都喺度啦，係咪？所以其實仲要佢同會當凌叮當，係咪先？即係所以其實隻志滿同行可以睇到好高，即係唔好話咩一班馬唔係講呢啲嘅，4班一定應付到先咯，係咪先？睇第3場。第3場我諗都係揸翻天爵龍區噶啦，都唔好諗咁多嘢。講真隻馬，呢隻馬得佢近期，喂大佬2勝2千係咪？升班照要噶啦，呢場都唔係話啲分差好多啫嘛。佢拎咗最輕磅117係咪？即係分又唔蝕嘅。不過同場多對手嘅，因為隻都識跑。其實呢場嗰個你好難揾到一隻馬你要飛佢，你飛唔走啲馬。咁但係你喺呢紮馬入面，你優先揀天爵龍區，一定係最近好嘅馬，好開嘅馬，試埋嗰集俾你，個集又好，係咪？乜都好啦，即係咁其他馬都有啲質疑嘅，咩數字天文咁未跑過，係咪？未跑過呢個路程咁平凡騎士都係啦，跑第4啫嘛。我條片有講啦，上一條片係咪？又睇翻我舊頻道出咗條試閘分析嚇，都跑第4，咁但係都未跑過啊，係咪？時間最快有阿天爵龍區，咁我都。個挑剔都好低㗎啦，因為佢都好犀利上場佢都贏得好出色。其實上場佢都2分01嘅，即係個時間。咁佢贏邊個呢？贏咗阿型好威風係咪？型好威風跟住再出做咩？型好威風再出咪再贏咯，即係唔係再贏係保重，應該咁講保重咯。咁所以其實你照計呢，即係型好威風咁都 OK 啦。咁你天爵龍區都係 OK。另外仲有隻馬要注意就係我覺得都多數係佢。呢個君子傳承今次操練有啲特別嘅，佢埋門用副練，上次冇
愛心神區都係上次冇，今次有。咁但係君子傳承，我覺得佢上場同天象龍區對賽個績呢係強績嚟嘅，因為嗰場其實你睇翻呢，好多隻追天象龍區追飛雪神區追安河都出面追好多，但係冇咩馬頂到嗰隻叫型號威風。其實型號威風都唔算頂㗎啦，同你一齊爆。所以型號威風再出再贏係有原因，因為嗰場績好強。我應該嗰日都有同大家講過嘅，冇記錯嘅話，即係我應該會提親呢隻馬，應該都會提，因為呢啲都會係記住嘅因素嚟㗎嘛。咁君子傳承其實嗰一日呢，喺啲唔係好利放嘅場次，其實佢頂到第4嘅叫做，所以其實佢個績係唔差嘅。咁所以今次會着重睇好呢兩隻啦，6同9咯。其他嗰啲乜嘢有試集咪拖佢咯。嘉應傳承都有得諗，其實呢隻馬你級賽跳翻落嚟呢，你可以高好多。前一場 G2 都上名係咪？即係翻落嚟，隨時你可能好勁唔出奇。不過我就中意揀翻啲真係上緊名好嘅賽事，我唔中意喂你落咗班係咪變身即係有機會變身，但係我唔好少齋啲做膽。今場都係着重睇住啦，膽都係天象龍區噶啦，唔諗咁多噶啦。冷腳有冇啲咩冷腳幫下手啊？屌隻差唔多賠率嘅，最冷嗰隻14倍，邊有冷腳啫？係咪？冷極都唔係好冷噶咋，就唔講冷唔冷腳啦。大概呢個方向啦，睇第4場。第4場就我想領創動力揸膽呢場，而家8倍都幾好分，3倍 pace。呢隻馬上場好犀利，你好犀利完都仲係5班啫嘛。上次贏3個馬位自己放翻嚟。跟住你話1800到唔到？你贏3個馬位喎，你跑多2步都到1800啦，即係咁講係咪啊？即係我覺得應該氣量或者夠嘅。證明氣量我唔肯定證唔證明到個氣量因為我睇翻即係佢嗰啲 fan 啲同父系馬呢，就都有1800嘅，但係好少。都好似係1厘短途到1厘之間啦，即係1600、1200之間好似多啲。咁但係我覺得你上場都贏到咁咯，再佢放翻嚟，放頭最考氣量噶嘛，係嘛？你冇氣量，你點放得甩呢？係咪先？即係通常冇氣量嗰啲，如果你要慢慢就住噶嘛，係咪？佢上場贏到咁樣喎。個時間係幾多秒啊？上次39，都算慢慢地，都算有少少拖慢，都算有少少拖慢。1分39.52嘛，即係跟住再試個集贏2個幾馬位，都可能揀佢會好噶啦。其他呢，好多呢都係啲近期冇好表現嘅，即係你話喂3多咪贏過咯，係贏過啊！我問你問多你一樣嘢，幾時贏嘅？前一季喎，唔係上一季係前一季喎。佢上次上名幾時啊？前一季喎，咁即係點啊？即隻馬除咗贏嗰鋪之後，就後面乜都冇咯。咁你點揸膽啫？係咪先？膽嘅嘢要穩陣啊嘛。如果你唔中意隻7，你諗埋隻1咯。光輝歲上次個績好強。其實我自己今場你問我係中意1同7兩隻面揀嘅啫，我都唔諗其他嘢。咁但係7有試集啊嘛，1係重磅啊嘛，即係你咁樣加減數之下，咁咪好似都係7好少少咯，係咪？另外就係仲有操練變化啦，埋門用田口安拍跳啦，上次冇呢招，亦都係一個強信號啦。都仲有2隻馬有啲奇怪信號嘅，6號富裕君子啦，埋門用志宏跳，上次冇。另外8號啦，美麗多型用騎師操又用副練操啦，上次冇呢招啦。美麗都有得諗其實美麗其實呢，因為今場有2隻美麗，跟住你話即係你話咁依隻係咪應該好啲呢？係咪？即係你操練click 嗰啲有變化啦。咁同埋你睇翻呢美麗多型呢嗰啲 fan 咁你會見到有隻馬叫做安泰兩棲類，即係佢係泥地又得啦，草地又得啦。咁所以你變相嚟講，你加數，好似美麗多型有權泥地跑得好。至於你話嗰隻美麗歡星，美麗歡星之前試過呢，即係泥地都係即係跑近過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問我，就係睇操練上其他改變上我覺得都係隻美麗多型係會似樣少少。當然啦，你話兩隻美麗嘅，咁你咪2隻拖晒都得嘅。咁但係膽嘅話，我會1-7入面揀啦。我偏向7多少少，因為我覺得135同埋即係畢竟上次跑1次啫嘛，咁可能有少少保留。但係上場都係強績嚟嘅。其餘做啲咩特別呢？幻影旋風啦，幻影旋風其實佢有個多重揀騎㗎，因為其實田口係氣2隻嘅，氣2氣5揀10氣2隻而揀就有啲 feel 嘅。咁另外呢，東方福寶想講少少嘢，呢隻馬呢好奇怪，
因為咧佢唔係減分噶啦，應該你都去到即係去到依個位置，你仲用無險冬，咁你使乜減分啫？係咪？你減嚟仲使減咩？你都已經谷底噶啦，啲榜已經去到。咁但係佢堅持報依場，我唔知點解佢要堅持報，因為其實睇翻佢嗰啲 fan 咧，啲 fan 都係短好多。但係佢堅持咧，最近嗰一二三場都係報一厘。其實今季已經冇報過短途嘅，但係佢上名係1000上名。佢啲 friend 係嗰啲乜嘢燭光晚餐嗰啲1000碼，即係嗰啲同主碼。所以其實我唔知佢咩部署，好奇怪係啊。但係因為呢場我中意隻沈集成嗰隻另創動力呢，咁我留意下啲線路呢。咁佢徒弟無險東外線有隻東方福寶，即係雖然佢就即係冇咩合作啦，即係近期都有翻少少啦，係啊。咁啊外線師徒呢啲關係嘅嘢，有時爆啲冷 Q 唔出奇噶嘛，咁所以就都留意到，咦有隻咁嘅嘢。同埋之前呢，佢試過連報2日嘅，咁連報2日嘅話，無非一係就係隻馬操起咗，咁啊想搏，一係就想減分。咁啊嗰次兩次都冇料到啊，咁但係今次呢，佢又唞翻足啲，又有翻啲操練咯，咁我就即係留意下呢隻東方福寶有冇啲冷門機會咯。唔知咩嚟嘅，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嘢睇到嘅，飛都係有少少嘢睇到嘅。咁啊，其餘冇咩特別噶啦，呢場睇下大家點去諗啦。即係唔係話信心好強，即係始終揀出嚟嘅馬都唔係話即係千百有路程。我哋睇第五場，第五場就快樂神區呢個集幾號呢？新馬嚟嘅，少咗2個集啦，有個第2啦。咁啊，另外富心星，我覺得呢場呢可能有少少爆冷機。我睇翻呢隻馬呢，個血統應該沙田可以跑到。咁啊，埋門用好多次智宏啦，上次冇㗎，今次哇好多貨，同埋心星呢係馬呢，即係都係夾㗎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之前落班㗎啦，已經上次落咗㗎啦，今次再嚟一鋪啦，跑呢個4班。咁啊，今次好檔位添5檔，咁啊再睇埋個賠率都 OK 嘅11倍而家暫時，咁啊再用智宏減5磅129嘅啫，咁啊睇下呢隻富心星點啊？呢場其實係我覺得啱啱頭先度5場面，我覺得呢場最難度嘅，因為膽係唔係好運到。你可以諗下係咪包裝戰將，但係佢加程係咪加程啊？包裝戰唔係 sorry 唔係加程，但係佢上場輸得遠，佢上場輸2個幾馬位。咁啊，另外就係香港仔，但係今次外檔。同埋上場其實香港仔係有少少賺到，因為嗰場好似都係稍為跟前，即係跟前嘅馬，你見到轉彎即係唔好話放頭嗰隻啦，可能放頭嗰隻麻麻地啦，但係跟住佢3、4、5位嘅都翻晒嚟㗎啦，係得一隻戰滿同行追嘅啫，咁所以戰滿同行點解我話嗰場好似好勁？咁香港仔啦，但係今次外檔你睇下點跑啦，因為你話佢前速快唔快唔轉快，我唔知佢會唔會放到，佢唔放到啊冇嘢好講嘅，其實呢場已經係啊。如果佢放到嘅話，就有機會香港仔；如果放唔到嘅話，呢場好多嘢諗。9號驕陽紅心上場個績都強啊！上場你見到佢雖然個第3輸得遠遠地嘅都，咁但係都有走勢，因為贏嗰隻勁啫，即係咪嗰場表現勁啦？你話佢咪勁？佢後面再跑又冇，係咪？咁但係追得算幾好嘅隻驕陽紅心，同埋嗰集幾好，之前個集啊，之前佢試過集跑第1嘅，咁啊上場又爆冷跑到第3咯。咁啊，今場做啲咩要注意？都冇咩特別注意啦。呢場我覺得好難，即係可能一係1包裝智將，一係就2香港仔。我覺得膽係呢兩隻揀，你唔要呢兩隻你試下搏下隻富心星3號操練有嘢睇，其他揀唔落手，我覺得已經勇創高峰也許可以啦。勇創高峰，因為勇創高峰就即係之前就。都跑得好，同埋佢之前試過集跑第1嘅，試過集跑第1，應該我冇 mark 翻低喎，試過集跑第1，應該 mark 翻低先，係啊，因為我之前試10條片就冇擺呢隻，係啊，咁但係我睇翻就前一次係試集第1嘅，呢隻都可能諗下佢1、2、3、4咯，4隻馬入面揀，咁啊其他都冇咩特別噶啦，即係你話咩？啱啱你又話咩快樂試集好嘅，咁試集好還試集好啊嘛，咁12檔。冇路程經驗，呢啲係最多腳嘅啫，係咪？驕陽紅心都係腳嘅啫，我唔敢揸膽呢隻馬，因為上場輸得遠，我唔係好中意啲上場輸得遠嘅馬。即係雖然第3，但係第3都有高低噶嘛，輸條頸嘅第3同埋輸半個馬位嘅第3同輸條街嘅第3都係第3，但係大家個表現其實係唔同啊嘛，即係好似跑第2都係㗎，你可以輸第2名1個馬位，但如果你個第2名都贏後面一條街嘅話呢，咁你個第2名都好勁。俾個參考大家睇下隻全程路通。你話上次點解爆冷咁勁？你睇下佢之前1400贏嗰場係咪先？嗱，你話佢唔係可以贏少少啫喎，佢係贏少少，但係佢贏後面一條街啊嘛。
咁所以呢啲馬就值得大家去重點記住。咁啊，今場暫時係咁先啦，呢條片都講咗咁多先。第6到第10場會係下條片講，咁啊記得訂閱個頻道，咁啊轉頭會出埋第6到第10場條片噶啦。